Hello， 大家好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會教大家係一個雙色壓花啦。咁我會教大家3個款嘅，咁會教一個側身嘅蝴蝶啦，同埋一個五瓣花啦，同埋一個海豚嘅。咁一陣間喺教大家個當中嘅時候咧，我都會盡量會講多啲嘅重點啦，有邊一啲地方大家要留意嘅。咁你就會可以喺個片嗰度睇到啦。咁你一陣間睇嘅時候咧，就留意啲細心啲咁睇下咯噃。嗱，咁咧，我哋今日所教嗰3個款嘅話咧，都會係全部都係用咗呢一個平頭筆去畫嘅。咁如果平頭筆同埋或者我哋係要畫花嘅時候咧，咁嗰支筆咧其實就濕少少水，跟住再用個指頭咧咁樣輕輕咁樣再揸翻乾少少嗰個水分出嚟，多餘嘅水分出嚟，咁就得㗎啦。嗰支筆唔需要太過濕嘅。咁同埋咧留意翻啦，如果我哋係呢個雙色壓花咧，嗰個攞顏料嗰個份量咧，其實亦都好緊要嘅。我哋嗰個紅色咧攞多少少啦個主色，咁然之後咧呢個白色咧就少少就已經 OK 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喺一個膠紙嗰度咧，咁樣輕輕咁樣揩落去。呢一個動作咧，我哋叫做係混色。所有我哋嘅畫花雙色壓花咧，呢一個步驟我哋都需要做到嘅。咁呢個步驟咧，其實都好緊要嘅。咁樣咧就可以去畫㗎啦。係咁，當你畫嘅時候咧，但係我就唔會一開始咧就教大家去會示範個蝴蝶點樣畫俾大家睇，因為我想大家咧翻去自己咧可以練下呢一個筆法先。就係支筆咧已經有顏料啦，咁就係45度角度啦嘅傾斜度，就平放落張紙度，然後咧就輕輕咁樣推支筆上去。你會見到嗰個筆頭，你哋留意下嗰個筆頭係輕輕彎咗少少推上去嘅。跟住咧，你留意下我嘅手指公咧係會轉動支筆身嘅。見到個筆頭咧開始兜翻住向住自己，咁去到你自己認為個高度啱嘅時候咧，就兜翻落嚟嘅。呢一個筆法咧，其實都好緊要嘅，因為喺我哋雙色壓花嘅當中咧，其實有好多款咧都係呢一個筆法度畫出嚟嘅。咁呢個咧，我想大家咧係多啲去練習下、熟習下呢一個筆法先。